人冇興趣。我話你哋有冇去上面見過嘛？就我哋嘅服務係服務後生仔女，呢件事係我哋嘅快樂，我哋冇服務。呢件事係好慘嘅。教會我未必好大嘅興趣幫，但係耶穌話：我冇嘢食，我冇地方，我坐監，我有病。一定要幫咁樣嘅人，唔係可能，唔係一個隨便得閒嘅問題，係一定要服務呢啲人。所以咧，我哋喺呢度，我哋試下特別關心咁樣。我講太多嘢，即係Shirley會清楚呢個，或者一陣間會再傾㗎。Shirley 每晚行街，琴晚行街見到好多露宿者。有啲人叫佢做得閒修女，一陣間佢俾你哋睇一幅相，一個男人，好似你哋認得佢幅相。以前喺呢度係南京街口喺呢度對面，佢瞓嗰邊34年。呢個男人34年呢度附近喺街上瞓覺，佢收好多垃圾打佢，英文名係 Jackie， 好多 NGO 試下幫佢幫唔到。我自己會嚟過個屋企同了解，請佢食嘢，好多人幫佢。因為天使佢俾好多時間佢傾偈，請佢去麥當勞飲茶，聽佢嘅故事，收尾幫佢嘅。上海街、新田大街嗰邊嘅老人院，呢件事好嘅事。34年喺街呢度街上，而家係老人院，呢個係我哋最深嘅希望。呢啲露宿者慢慢，我哋俾信心佢哋入老人院。今日多謝 Shirley 幫手。香港嘅職員叫 Shirley 啦，咁街坊就叫做小玉嘅。記得其實我做咗義工6年㗎啦，咁係近排先正式幫神扶手嘅，專係做露宿者，係做外展嘅。記得喺6年前啦，疫情最初頭嘅時候啦，咁我就喺發現到有新聞講話麥當勞啊，或者啲餐廳啊，6點鐘就冇得入去嘅食嘢啊。咁當時我先知道原來有好多露宿者喺麥當勞嗰度瞓啊。咁我就會覺得，哇！由細到大好中意去麥當勞嘅時候，原來同一個空間竟然有一班咁嘅人存在，而我哋係完全係冇為意嘅。咁當時就覺得好有感動，就走咗出嚟社區，就特別其實我信咗耶穌就信咗教幾年嘅啫，咁係疫情嘅時候最初信嘅，當時就係嚟咗特登揀咗嚟咗油麻地去參加一啲慈善機構即係教會嘅慈善機構去派，嗰陣時好興派口罩啊，派物資嘅，最初頭派嘅時候咧，我就會發覺到好多人排隊啦，或者係我哋每一日都要去派啦，甚至乎我知道呢座大廈都好多機構去派呢啲嘢。咁當我每日去派呢樣口罩嘅食物嘅時候，我就喺度諗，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時候，我哋係點樣將呢一包口罩、呢一個食物去傳遞福音俾佢哋咧？而我哋同一般嘅社福機構究竟有啲咩分別咧？因為我哋教會，於是乎咧，我就留意到啦，跟住我覺得我要去除咗派口罩，我要去傳福音。喺當中嘅時候，我記得有一個傳道同我講啦，佢就話佢都唔夠膽傳福音，因為佢覺得去傳完福音俾啲露宿者嘅時候，根本係冇教會去接納佢哋入去教會啊。而我亦都曾經有一個露宿者同我講過，佢最初頭俾屋企人趕走嘅時候。佢有2個仔嘅，佢有個老公啊，佢俾屋企人趕咗佢走啦，霸咗間屋啦。咁跟住佢拎住1代2代，跟住佢有一次行過教會，佢見到寫住
寫住呢個分享分享會嘅，咁佢就入咗去聽第一次，跟住再第二次佢再入去聽嘅時候咧，咁啊有個牧師就入咗去入房，就問佢你喺邊度食飯嘅？咁啊當時嗰個露宿嘅嗰個婆婆啦，佢話我喺排隊攞嘢食，咁啊跟住個牧師就同佢講，你翻去你排隊嗰度啦。咁而呢個露宿者就好嬲，即係個婆婆好嬲好傷心，佢就一直佢露宿咗後尾佢走咗啦，佢一直喺橋底露宿咗10年，而最後尾我發現咗佢啦，同佢經歷咗好多嘢，幫咗佢之後咧，佢有一日見到呢個牧師嘅時候，佢講翻呢件事俾我聽，跟住我就覺得真係嘅原來發現到神父都有講啦，即係教會可能係教我哋好勤力去返教會啦，去祈禱啦，但係聖經真係教我哋要去愛呢一班人，愛啲冇嘢食嘅，愛啲喺黑暗中掙扎嘅，愛嗰啲即係可能露宿啊、吸毒啊、坐監啊呢一班人。咁於是乎咧，我就覺得如果我哋去派嘢嘅時候，我哋要點樣同其他社福機構有唔同？跟住我就開始喺度即係諗咧，原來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即係在世嘅時候啦，佢係走入社區，佢走入社區去聆聽佢哋嘅聲音，去咪好遠都聽到嗰個瞎子喺側邊咁去叫緊佢，即係究竟佢哋嘅真正嘅需要係啲乜嘢？咁當時我就會覺得，原來我要走去社區去同佢哋做朋友，同呢一班人去接觸佢哋。而唔係單單派嗰個物資，唔係單單派嗰嚿食物。咁於是乎咧，我就自己喺度諗，做朋友係點樣咧？我就會當做朋友係要傾偈，做朋友係要去茶餐廳食嘢，同佢去街。於是乎我就帶啲露宿者去食嘢咯，去茶餐廳食嘢啊，中意帶佢哋入基督書局去睇聖經啊，睇書啊。去睇日落啊，因為話俾你聽，其實你嘅人生唔係淨係去攞飯食，或者你唔係咁冇望，你係仲有人去關心你，去照顧你咁樣咯。咁當中當你走入社區嘅時候，原來你發覺身邊咧有好多咧人係存在，好多露宿者存在咗喺我哋側邊，而我哋有陣時可能即係我好記得最初頭我做嘅時候咧，我有朋友真係有咁講嘅。露宿者唔係今時今日有嘅，不嬲都有嘅，係你哋係你自己睇唔到咋咁咯。咁我覺得就算如果係我哋，即係我哋自己睇唔到，咁你睇到你又做過啲乜嘢咧？即係我自己會咁諗。於是乎我走入社區嘅時候，發覺到真係有好多，譬如好似我而家俾講呢個，好似呢個伯伯啦，佢喺油麻地咧，佢呢一間屋啊，見唔見到？呢一間屋咧，原來係一個木櫃嚟嘅。呢個木櫃係大約咁高度啦。咁原來佢喺嗰度住咗20年，即係20幾年喺入邊嘅生活係冇燈啦、冇窗啦，同埋入邊係好多室。咁佢咧每一日咧，佢就靠幫啲側跟啲鋪頭啊、茶餐廳啊，或者係啲老人院啊、抌紙皮啊、抌垃圾去維生嘅賺錢。而人佢冇規定自己收幾錢，人哋財糧俾佢嘅啫。咁佢就每一日去咁樣。佢住呢間屋你見到間屋其實係咁矮嘅啫喎，唔係好高嘅啫喎。佢係冇朋友㗎，而佢側跟有好多教會。好似有一個機構幫佢搭建咗2000蚊，佢俾咗2000蚊個機構幫佢搭咗一間咁嘅嘢咯。咁佢嗰陣時係最記得疫情啦，咁成日俾嗰啲食環署趕佢啊，半夜3更啊嚟趕佢走啦。咁甚至乎有警察啊，有光板啊咁啊，跟住話佢個個人都好似你咁瞓街，香港啲樓就冇人買啦。跟住佢就會好傷心咯，因為你俾條山路我行啦，你係咁趕我走，我都想買樓，但係我住唔起啊嘛，咁啊，變成佢你見呢度你見到啦，佢入邊根本個空間好細啦，入邊係得一張被啦，同埋佢有啲雜物，佢又成日俾人偷嘢嘅，咁佢打風落雨，佢都照樣去倒垃圾咯。咁於是乎我就走去同佢做朋友啦，唔係淨係派嘢，佢初時都好抗拒嘅，
但係我就每日都去關心佢啊，慢慢佢開始同我講嘅。於是乎我就每個禮拜都帶啲員工一齊同佢去講下聖經。發覺原來佢好中意聽耶穌喎，咁我就咪同佢講聖經咯。跟住邀請佢入茶餐廳啦，佢冬天着到佢有4季都係着住好多嘅衫啦。於是乎就好多人都怕佢啦，佢又冇沖涼啊咁啊。佢入到茶餐廳咧，根本冇人招呼佢嘅，咁啊好掙扎底下，佢先肯入去。當佢第一次入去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哇，原來啲冷氣咁涼啊，第一次涼啊咁啊。咁啊，我哋會同佢去打乒乓波啦。原來佢好中意即係玩呢啲活動啊。佢即係點解我哋要咁做？係想話翻俾佢聽，其實佢都有人嘅尊嚴，佢都可以回復翻耶穌做我哋嗰個人嘅本嗰個模式啊。即係佢係一個人嚟㗎嘛，佢唔係俾人棄置一嚿垃圾嘛。咁等佢覺得係有翻個溫暖咯。當佢慢慢嘅時候，我哋就勸咗佢上老人院咯。咁佢而家上咗老人院啦，洗咗禮啦咁樣咯。呢個係其中一個故事咯。咁呢個咧，原來呢個咧就係神父頭先所講咧，喺南京街瞓咗30幾年一個即係佢唔係好大年紀嘅60歲到啦，係啊。佢喺嗰度瞓咗30幾年喎，佢坐喺度瞓嘅啫喎。冬天啊，好凍啊，打風落雨，佢都係咁瞓喎。我又每一日我都好擔心佢嘅，因為佢一打風落雨嘅時候咧，我就要拎好多被啊，有好多睡袋俾佢啊，驚佢真係凍親啦。咁咧中間嗰個佢就係咁樣坐喺度瞓嘅啦，日日咁樣坐喺度瞓喎。咁其實佢有少少問題嘅，佢唔係啲好正常嘅，但係佢又中意貪玩。咁啊，於是乎我就中意佢唔聽人講嘅，但係我就好中意同佢去食嘢，去麥當勞啦，去大家樂啦，甚至乎帶佢去街市啦，又帶佢去淘多多買嘢啊，四圍去啊，咁啊，於是乎咧就同佢做咗朋友啦。嗱，佢好中意將自己啲家當包到咁樣，點解佢要包到咁樣？佢覺得呢啲嘢係屬於佢咯，咁佢就好冇安全感嘅，佢咁佢包實晒咯。咁啊嗱，我中意同佢去大家樂食嘢，食到啲阿姐，側跟啲阿姐咧都勁得我咯，係啊。咁啊，跟住佢有一次病嘅時候，於是乎我就勸咗佢上老人院啦。佢就一上咗去咧，就瞓咗一張床，瞓到第2朝咯。因為嗰次係第1次，跟住就遇到而家啦，係啊，就係咁啊，係啊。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經歷，你睇佢幾開心。我中意同佢飲茶。之前去露宿嘅時候咧，我哋就煮咗啲嘢食喺公園同佢一齊分享一齊食咯，係啊。咁佢好中意同我玩嘅。咁我覺得同佢哋一齊咧建立關係係，你首先唔好當佢係一個露宿嘅人，你真係要即係學耶穌話齋，我哋要愛每一個呢啲咁嘅人，咁咪同佢做朋友咯。咁啊，另外一個咧，我亦都覺得好深刻印象，呢個都係一個神蹟嚟嘅。哇！有一次行尖山度行下嚟，我喺橋上面發現對面有一個見到呢有把遮喺度啊。咁原來嗰度有個伯啦咁樣，跟住我就行埋去。我最記得行埋去嘅時候咧，阿伯就同我講：唔好同我講耶穌啊，我唔聽耶穌啊咁樣。阿伯80歲喎，80歲喺度露宿喎，佢又喺度露宿咗成20年喎，原來係冇人知喎。即係我覺得都幾神奇，即係幾奇怪嘅事啦。點解會冇人知道呢件事？可能阿伯太乾淨，阿伯咧好中意攞啲衫去洗，得幾件衫。佢會有陣時咧話我記得佢話過我聽有一年咧冬天啊，佢擺咗睡袋，擺咗被喺嗰度咧，嗰個電錶入邊咧竟然俾人哋掉咗啊！佢當晚係冷親咯。咁我覺得佢都幾凄涼。於是乎我又係即係每日。我唔每日我都會隔日去揾下佢咯，買啲嘢俾佢食啊，陪佢坐下，咁啊等佢好深刻印象記得我，覺得原來我嚟咧係冇惡意嘅。於是乎我又係咁啊帶員工嚟啦，咁啊發覺阿伯原來咧佢2隻眼都係睇嘢唔清楚嘅，有一隻眼係直情係完全失明，有一隻眼咧就得翻2成視力。咁啊，跟住同埋佢隻腳咧太耐冇去剪腳甲啦，佢變咗龜甲就好長嘅。
係啦，腳都有一個問題。跟住另外咧，佢耳仔又係聾嘅喎，即係佢可能太耐喺街嗰度啊，佢聽嘢聽得唔清楚。咁於是乎咧，我識咗佢其實個零月啦，咁啊就喺教會揾到一個眼科醫生，開始就介紹咗一個慈善機構，原來係可以幫呢啲露宿嘅咧去睇嘅，因為佢話排眼科咧排好耐㗎。咁於是我帶咗佢去嗰個機構去做咗眼嘅手術，即時做咗眼手術，我哋探佢啦。跟住我又揾咗個朋友做彩耳嘅，就直情幫佢喺街嗰度同佢彩耳啊。我採嗰隻耳咧採咗3日，每一日採4個鐘，因為咧點解佢有咁大嚿耳屎塞實晒，我哋要搣洋葱咁逐條去搣。而我個朋友係好有心機，係冇收過任何錢。跟住阿爸聽到嘢話，佢直接話：哇，好嘈啊！喺街瞓唔到啊！因為佢咁樣啦，跟住係啦嗱，眼科嗰度嗱，即刻帶咗去做手術啦，咁我都覺得係一件好神奇嘅事嚟嘅。咁於是乎咧，腳啦，我又揾咗個直情係揾人資助啦，去私家醫生同佢剪咗啲腳甲啦。咁咧於是乎咧，我就再安排住宿咗俾阿伯伯。咁阿伯伯就上咗老人院，喺3個月入邊咧做晒佢呢3件好困難嘅事。於是乎佢就信咗耶穌啦。我覺得係好神奇，眼科醫生都揾到㗎，我根本就係覺得一件好神奇嘅事，根本冇可能即刻咁快，我又冇咁嘅錢，當時係未揾到神父㗎，即係我未識佢嘅，咁我就覺得好神奇嘅事咯，可以神真係會聽禱告咯，跟住佢生日啦，我哋中秋節我哋又特登買月餅俾佢啦，咁佢生日又陪佢去食嘢啦。咁啊，佢啲腳甲幾咧？係啊，好核突㗎。其實呢個唔算核突，有啲露宿嘅打個成餅咧，好似嗰個腳甲好似一個蝸牛咁。我帶佢買鞋咗，唔單止佢俾人歧視，我都俾人歧視。話我帶啲咁嘅人，但係我冇理佢咯，冇理佢哋咯。阿伯就每日就係咁樣鋪啲紙皮啊，鋪把遮啊，咁樣喺度瞓覺咯。咁另外呢一個咧又係喺佐敦，唔知你哋見過未啦？佢好中意畫畫嘅，佢呢個真係啊，佢我見佢捉棋，係啊，佢好中意捉棋，我好中意同佢畫畫捉棋。咁啊，因為我又中意畫畫啦，所以佢就好中意同我玩嘅，我就會帶佢大家樂去食嘢，跟住同佢畫畫咯。咁樣啦，我好中意同佢畫畫，佢一齊去玩。每次見親我實問我有冇獎券啊，所謂獎券咧就係、有冇麥當勞券同埋大家樂券，就係咁咯。咁因為我覺得就算佢唔肯上樓啦，但係起碼佢都感覺到有個人去同佢玩，佢唔會一個人孤單咯，係啊。咁呢個咧呢個就係近排嘅事嘅。咁我就即係其中。其實我揾咗好多個露宿嘅，但係近排咧我就去咗麥當勞，就一次行到去太子，就跟住見到有個露宿者架車仔，於是乎我就知道佢喺麥當勞，咁我上咗去麥當勞揾佢啦，揾完佢之後我就發現到另外一個露宿者，即係呢邊呢個，原來呢個露宿者咧傾下咧，原來佢係馬來西亞人嚟喎，佢係嚟香港旅遊。嚟香港旅遊佢係傻嘅，因為咧佢喺馬來西亞咧揸貨車啊，咁好窮嘅，得好少錢，佢儲咗好耐錢。咁佢嚟到香港咧，佢就唔知道原來香港嘅水即係水費原來咁貴，佢使晒啲錢去食啦同埋住啦。於是乎佢想走嘅時候咧，佢原來佢傻傻地買咗單程機票嚟嘅喎，因為唔知道原來。走嘅時候自己冇晒錢，唔夠錢買機票走，於是乎就坐喺麥當勞過咗期，咁想揾人求助，曾經有人帶過去差館報警嘅，咁差館就收咗佢嘅護照，跟住叫佢去報到，佢乜嘢都唔識，佢又冇錢，於是乎坐喺麥當勞9個月，9個月入邊不停食人哋食剩嘅薯條啦，飲人哋嘅飲剩嘅嘢啦，麵包啊咁樣啦。咁於是乎我見到佢嘅時候咧，咁我就帶咗佢嚟我哋中心，
因為我哋近排喺上海街192號度開咗一間中心，專係招呼露宿者嘅。咁啊帶咗佢過嚟，我哋有社工啊嘛，於是我哋就帶咗佢去入境處啊，去咗差館啊，全部搞晒佢嘅證件啊，各樣嘢啊，亦都揾到人資助佢啊，俾埋我哋揾咗地方俾佢住啊、暫住啊。跟2個月到啦，佢而家翻咗馬來西亞，係啊，你諗下，好難嘅就我明明喺開尖沙咀喺開油麻地佐敦，突然間我可以行到去太子，去到太子去揾到佢嘅時候，其實係我覺得係神帶領咯，神帶領我去到佢其實佢係一個好黑暗，即係佢嘅生活好黑暗啊，每日都淨係食麥當勞係咪？突然間好似看見光咁樣，就有人幫咗佢啦。咁佢嚟到我哋中心咧，有露宿者認得佢喎。哎呀，呢個人啊，佢嚟旅行㗎。你快啲幫下佢啦，佢好凄涼啊，我哋唔識幫佢啊咁啊，就係咁樣。即係發覺原來好多人咧，佢哋需要求助，而佢哋唔識得點樣去求助，係啦。咁同埋亦都唔係好多社工真係會落街去揾露宿者，真係好靠我哋。去留意身邊每一個人啊，究竟佢哋有啲咩需要去聆聽佢嘅聲音。咁有陣時嗱，嗰邊咧呢度咪成棚人嘅，我好中意去到麥當勞咧。原來夜晚黑會點啊麥當勞？好似而家咁樣全院滿座㗎，露宿者瞓覺喎。啲經理話我聽，你夜啲嚟啊，夜啲就係全院滿座。我就係咁樣請晒你食麥當勞一嗌一個餐快啲咁咯。咁啊同佢哋做朋友啊，佢哋好中意見到我㗎，就係咁咯。咁我好中意去唔同嘅麥當勞去揾佢哋咯。咁啊有時有啲需要嘅，咁我就帶咗佢哋翻嚟。我好記得呢2個月，我揾咗60個新朋友，露宿㗎嘛。係啊，好多都嚟咗我哋中心啦。咁發覺到好似有一個喺小巴站嗰度，我可以問個小巴站嘅咪好多啲人站長啊，咪坐喺度登記啊，又剩嘅。我問下站長呢度有冇人露宿嘅呢頭？跟住佢話我咧，嗰度咪有一個坐喺度瞓，即係瞓喺度咯咁啊。佢話佢夜晚先喺度嘅。咁原來有陣時有啲露宿者咧，日頭咧真係揾佢唔到嘅，佢夜晚先喺度，或者佢好夜先喺度。咁你係唔知道嗰度係有人瞓咯。咁啊，當我知道咗之後咧，我就係有去識佢啦。識咗佢之後，佢話俾我聽咧，佢喺第2個慈善機構求助，每日都喺嗰度攞飯食嘅。因為佢冇錢啊，瞓咗幾年啦，瞓咗4-5年啦。咁啊，每日都係喺嗰度攞飯食。但係人哋我話你唔冇申請綜援嘅咩？咁啊，跟住佢話人哋叫佢俾咗張地址佢，叫佢自己去。咁佢去到佢唔識，或者去到咧，即係可能有即係要去交好多文件啊。佢覺得即係佢哋好多時會覺得呢啲係留難緊咯，佢唔識交啊嘛，同埋佢冇錢啊嘛。咁佢會覺得你哋都唔係幫我嘅，你喺度留難我，咁我諗我都攞唔到㗎啦。咁於是乎咪幾年入邊都係長期去自咁去攞飯食咯。咁我認識咗之後，我帶咗佢嚟中心。嚟到中心我哋就好快，我覺得最緊要係快咯，所有嘢都，因為我覺得我哋做好少嘅嘢，而可能改變咗佢哋人生，或者改變咗你哋下半生。佢好快啲半個月都唔使，佢已經攞到綜援啦，跟住佢早一個禮拜話我聽，佢已經揾埋地方住啦。咁佢亦都我第一次見佢嘅時候，我第2日就買咗部2手電話俾佢。我希望佢透過電話去 WhatsApp 翻佢啲人啊，WhatsApp 翻佢啲佢以前做酒樓㗎，佢係點心師傅嚟帶住嘅。咁我哋揾翻嗰啲人嘅時候咧，咁佢咪可以揾散工做咯，係咪可以維持生活咯？加上而家佢攞到綜援啊，佢又有地方住咧，咁佢直情可以，佢話遲啲再穩定咗咧，佢會去揾翻佢屋企人添喎。因為我覺得呢件事係幾好咯，係啊，就係因為我哋係緊要去行嘅嗰個。嗱呢個咪頭先馬來西亞嗰個咯，咁佢一上，佢見到張床，佢第一次，佢一見到張床，佢對住我笑喎，佢好開心啊！佢話9個月未瞓過張床啊咁咯。係啊，嗱我特登帶翻佢去食馬來西亞
去攞好貨咁。走嘅時候，我哋同佢成班義工啊、街坊啊，同佢一齊食飯歡送。我哋睇佢走嘅時候幾開心。佢而家每日都 WhatsApp 我㗎，話俾我聽佢食緊啲乜嘢嘅。佢叫我祈禱啊，記得祈禱食飯，就係咁咯。我覺得我哋可以行多同人哋有唔同嘅，因為我哋基督徒，我哋可以帶多啲愛俾佢哋，而令到我哋教會嘅存在同點解我哋教會存在喺社區究竟有咩分別咧？同有存在同冇存在嘅分別就係因為我哋多咗耶穌，多咗嗰種神嘅愛喺度，咁所以我哋可以行出去，同一般社福機構係唔同嘅。呢個就係我自己所諗嘅。咁近排咧2-3個月前到啦，我就同神父講啦，因為嗰陣時夏天啊，我行得太多，我每一日都行出去，我就覺得好熱啊，好辛苦。我見到好多露宿者都好熱啦，佢哋夏天咧，佢哋會匿埋喺紅書館，匿埋喺啲有冷氣嘅地方，麥當勞啊、快餐店，但係因為佢哋冇沖涼咧，可能好多人都會好嫌棄佢好臭啦，佢會匿埋一個角落頭，即係又冇講嘢啊，又一陣就唔異味。咁啊同埋去叉電嘅時候，原來咧麥當勞已經冇得叉電咯喎。咁佢哋會點樣咧？佢會搭長途巴士，咁搭巴士叉電，順便瞓覺啦。咁有陣時又食人哋啲二手嘢，我就同神父講：如果我哋有個中心，有個地方可以俾佢哋，我亂咁講嘅啫嘛。神父係應承我咯喎，係啊，就係咧，好快啲我哋有錢咁啊，耶穌有錢咁啊，咁就喺上海街192號，就叫啲人捐贈，我哋全部所有係靠人哋捐嘅，冇政府資助。咁就開咗一個中心，專係招呼啲露宿者入嚟休息。咁我哋有個pantry啦，可以即係焗翻啲嘢食。咁我哋每一日都喺呢一個空間，其實唔係好大嘅咋。喺嗰個空間入邊招呼佢哋睇電視啦，晏晝12點幾有一餐飯食啦。咁佢哋可以入嚟沖涼啦。我哋有啲人捐贈啲衣物啊，俾佢可以換衫啊咁啊。甚至乎我哋會自己啲露宿者，佢哋有啲係即係好勁㗎嘛，佢哋係識得以前係髮型師。其實我覺得佢哋露宿之前咧，好多都好犀利嘅，佢哋可以同我哋一樣嘅啫。有啲好有錢啊，有一啲咧就係啲乜師乜師啊咁，但係可能佢係因為即係可能疫情啊，可能家庭嘅問題啊，少少嘅問題。咁受咗一啲少少嘅挫折，咁可能佢被逼到露宿啦，或者俾人哋，即係亦都會有一啲係俾屋企人攞咗去間屋啊，阿仔攞咗去間屋，佢被逼到露宿喺街頭啊。咁佢經歷呢啲事嘅時候，而我哋去接納翻佢哋，去扶一扶佢哋咧，咁佢哋即係會有個改變咯，係啊，就係咁咯。咁我哋喺中心入邊係會有啲活動啦，會請有一啲做運動，譬如拍打師傅會嚟教佢哋拍下啲筋骨啊。咁我哋有同事啊，近排又教佢哋學英文啊，講啲簡單嘅英文喎。咁又會我哋唱卡拉 OK 啊，入邊好開心。佢哋入到嚟咧，初時都唔係幾講嘢，後尾大家熟咗之後咧，哇，好大聲講嘢啦，可以鬧交，第二日又冇事啦。跟住咧又大家一齊互相幫忙剪頭髮啊嗰啲，我覺得好似一個家一個屋企咁樣咯。跟住我哋亦都會有啲聖經分享啊，教佢哋點樣要感恩啊嗰啲咁樣，就全部都係呢個。每一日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一日咯，因為佢哋每入嚟都係有一個唔同嘅故事喺佢哋度，而我哋我發覺神係喺佢哋身上教識我哋好多嘢咯，係啊咁咯，呢一個係我喺香港做嘅嘢，係啦。大家睇一個佢好開心嘅人係咪？為先聚樂。係啊，我覺得咧，即係我記得聽過一個講道咧，就係話即係當你聽人哋見證，你好開心嘅喎，你聽佢嘅見證嘛，因為嗰個見證係我啦，同耶穌啦，同埋嗰個人，即係第三者個露宿者嘅見證嚟㗎嘛。咁
你有冇諗過你同耶穌有一個咩嘅見證咧？你要去做，你先可以同人哋分享得好似我咁樣咁開心咯，就係咁咯。我哋其實相見，但係我先之前或者最後啦，有冇人想問你啲問題？我講嘢隨便講嘢，即係你。你頭先你提到你話你有時去麥當勞咧，你會請佢食嘢，咁你啲錢啊經濟來源喺邊度嚟㗎？我有啲人咧，佢哋捐贈俾我哋，捐啲麥當勞券俾我哋，又或者係我去問神父攞，神父都係靠人捐贈。其實耶穌俾嘅。係啊，全部都耶穌俾嘅。我可唔可以問你個問題咧？就係咧你接觸嗰啲無家者耐咧，你係咪對嗰啲味道已經係即係聞到完全？即係我當然唔歧視。聞到㗎，我聞到㗎，聞得好犀利㗎，我聞到㗎。但係即係你完全係冇。我唔驚㗎喎，係啊，即係有時唔係驚唔驚，而係你會有啲反應啊嘛，即係你完全冇嘢㗎。冇嘢冇嘢。好得意嘅，好得意嘅，我以前咧即係我從來冇諗過我自己會走去後巷走去接觸呢啲嘅。但係當疫情之後咧，我就都好似好特別。我同神講話，我真係好想去行出去接觸。最初頭我接觸嘅時候咧，我做好多呢啲啦，我自己都有放上即係 IG 啊嗰啲，俾人哋知道我做過呢啲嘢。真係都會有人無論你做好事唔好事，都真係有人評論你嘅。但係當時我係好唔開心嘅，講真嘅。咁但係我有祈禱啦。我記得有一次喺教會祈禱嘅時候，我見到耶穌喺我後面，我喺個後巷同個露宿者傾偈，耶穌喺我後面喎，即係嗰個畫面啊。跟住我就開始覺得明白，其實我做嘅嘢唔需要人哋認同啦，有神認同咪得咯，係咪啊？於是我就繼續去做。咁啊，當我一路做嘅時候，我覺得我係唔驚㗎，我完全唔驚。我而家接觸吸毒嘅接觸露宿啊，接觸佢，就算佢鬧我啊，我都會覺得耶穌都成日俾人鬧啦，係咪啊？我而家去體驗緊耶穌道成肉身在世嘅時候嘅經歷，即係我冇佢咁勁，不過但係我有咁嘅體驗都好啦，咁咯。阿 Shirley，我可唔可以問一問你個成長或者你個背景咧，會唔會同你而家做緊嘢有關？會唔會啊？都可以有少少關係嘅。咁我唔怕長氣嘛。我講下我細個，係啊，我細個咧好細個嘅時候，我爸爸媽媽，我爸爸酗酒嘅，佢就成日打我阿媽嘅。咁咧我好細個嘅時候，我阿爸一飲醉咗酒咧，佢就會打我㗎，就會將我甚至乎吊咗喺房門口嗰度，係啊，會咁樣嘅。咁我哋喺一個碌架床，4個人一齊瞓，係啊，嗰陣時最記得我阿媽成日走佬嘅，咁佢一走嘅時候，我阿爸又好容易，我哋喺深水埗住嘅，咁就好容易揾翻佢，每次揾翻佢咧冇幾多用我就會打佢咯。咁一飲醉咗就翻嚟就會打佢，後尾慢慢我媽媽就帶咗個細妹走咗，好細個，我哋嗰陣時4歲3、4歲，咁走咗。跟住就得翻我自己，咁我爸飲酒㗎嘛，佢就將屋企所有嘢賣晒，賣下賣停咗，你估佢唔會賣咩？唔賣我咯，因為我賣咗俾一個賣股個女人嗰度，係啊，好記得。咁啊當時總之記得佢係韞住我喺一間房入邊咯，咁冇幾耐突然間，因為我哋有攞即係攞綜援㗎嘛。咁我阿爸去見即係社工嘅時候咧，社工問我阿爸我哋去咗邊，即係講翻啲傾下偈嘅時候，佢發現到有唔妥啦，跟住就開始知道原來我阿爸就將我賣咗俾人，咁啊帶咗成班警察嚟揾我，於是乎我就喺兒童院生活，就即係喺兒童院成長大啦咁樣。咁我發覺我其實以前咧，我一直咧都好嬲爸爸媽媽嘅。因為覺得點解會唔要我？但係我而家信咗耶穌之後，我又發覺好似係神嘅安排。因為如果我唔係經歷過呢啲咧，我體會唔到佢哋，即係冇咁明白佢哋啲露宿者個心情。原來係俾人遺棄啦，或者屋企家暴啦，或者係冇人愛嘅時候啦。當
你得一個人嘅時候，嗰、個感覺啊，原來真係好需要人愛。咁所以我會去我唔怕佢哋，我會同佢握手，因為我覺得露宿者佢可能咧好耐冇人掂過佢啊，甚至乎拍佢膊頭啊、掂下佢隻手，佢真係好耐冇接觸過人啊。咁於是我會唔怕污糟啦，我會同佢握手、掂下佢，佢會感覺到有一份溫暖咧，佢真係會特別聽你講嘢喎，係啊咁咯。因為我唔係話想去買呢啲乜嘢，我想話俾佢聽，其實耶穌都可以愛你嘅，都仲有人關心你嘅。當佢唔開心嘅時候，譬如好似咁凍嘅天氣，我會走去攞衫啊、攞被俾佢啊，咁佢真係會特別接納咯。我覺得係有幫助嘅，細個成長。但係當然，如果你冇經歷過呢啲，唔代表話我都你先做到，我做唔到。但係其實你可以做其他噶嘛，即係譬如身邊你好多見到啲紙皮婆婆啊，或者身邊有好多嘅人，你夏天你咪見到行黑嘅露宿者啊嗰啲，你咪買啲嘢俾佢飲咯，或者關心下佢，需唔需要幫佢揾社工啊，或者需唔需要幫佢揾機構帶佢過嚟我哋度咯。即係我覺得可以行多一步咯。作為基督徒，我哋唔係淨係聽到咯，我覺得行動先最緊要。行到你行出去咧，神咧會透過佢哋咧講好多福音俾你聽嘅，係啊，呢個係真嘅，係啊。繼續問。我想問下你哋 centre 有冇地方啊？因為點解咧？我最近幫緊個洗衣店老闆煩惱緊。因為佢都係洗衣店老闆，都係個長者嚟㗎。因為佢有好多衫啦、被啦，係攞咗去洗，但係冇人要啊，即係冇人忘記咗佢啊。咁佢成個倉都係。咁因為我都問過其他機構嘅馬拿嗰邊，佢哋啱啱冇地方。咁如果你哋有嘅話，其實我哋可以你可以搬啲過嚟嘅，但係唔能夠接收晒咯。知道嗱，因為我幫佢問一問，睇下佢咩類型先。我哋男人多，放心，運輸嗰啲我哋幫你搞掂晒。好嘛，我同 Alex 教一教。好啊，多謝。大家仲問？你分享。其實我想多謝你嘅分享。唔好客氣，我都係隨便講下嘢嘅啫，我唔識，因為好真實。要做露宿者真係唔易嘅。同埋嗰陣味道，未必個個可以接受啦。但係你諗下，耶穌都接受我哋啦。我哋其實只不過係包裝咗一個人。所以我想話咧，即係好想回應可以做到一小份。我相信嚟緊嘅人都係希望可以回應，但係未必可以真係去到咁前線。其實有冇一啲咩點，我哋可以一小步一齊去？或者你點樣去接觸一啲露宿者？其實你點發現我哋可以點咧？我相信睇到嘅每一個人其實都希望可以行到呢一小步咯。你可以走嚟我哋中心接觸下我哋喺中心坐嗰啲露宿者啦，可能已經你感覺上唔喺街，冇咁抗拒先啦。因為中心嘅環境咧，對於你嚟講咧，可能舒服啲。好多謝你嘅分享啊！我睇你人仔細細，我覺得你有一個好大嘅心。我就係覺得呢啲錢咧帶唔到走嘛。仲有咧就係話就嚟世界末日，好似冇乜時間做唔做？等幾時做啊？或者我上到天堂，耶穌話唔識我就死啦。就係你人仔細細咁，你咁早就知道啲錢帶唔到走，我覺得就睇聖經㗎嘛，有智慧。我真係想話你聽咧，我有個伯伯啊，佢咧真係啊，我哋咧同佢咧，佢有事發生啦，佢執屋咧，喺佢嗰間倉房入邊執到好多錢出嚟，執到佢4圍塞啊，10蚊20蚊啊，執到成20萬出嚟㗎，而好多全部蛀曬蟲啊！聖經講嘅嘢係真㗎，全部百類蛀蟲啊，係用唔到㗎，唔係假㗎。不過我覺得咧，好似聖經咁講啦，我哋都係互為肢體嘅，未必需要個個都係前線啦，唔係個個都後勤，咁咪冇人接觸佢哋咯，係咪？咁所以我係覺得你頭先講係好好啊，因為我哋都可以做少少，盡
喺我哋呢一個時候可以做嘅就做咯，可能就係只係同佢傾一句偈，咁就已經做咗。但係我覺得嗰個回應咧係我哋唔係淨係派口罩，因為教會唔係淨係叫人讀聖經嘅。教會係其實你咧唔使去派口罩嘅時候，揸隻手啊，打個膊頭都好嘢㗎。係唔使成日不停去同佢講聖經嘅，因為佢見到你做嘅嘢咧，佢覺得你就係耶穌啊，你就係聖經啊，佢會咁樣喎。所以佢哋唔係淨係需要知道耶穌，佢哋係需要知道耶穌同佢有咩關係。係啊，啱啊，多謝你，多謝媽咪。好欣賞阿 Shirley 嘅愛心嘅付出，都感受到主嘅愛，真係實踐到愛聖經話嘅愛人如己啊！多謝。想再跟進一下咧，知道咧我哋而家慈悲香港有間餐廳㗎嘛，係啦，咁啊頭先阿神父又係啦介紹過，咁我諗係啦，有啲咩食啊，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咁啊等大家叫咩名我幫襯。慈悲餐廳咧有食堂咧有點心啦，有好多點心啊，嘢飲啊，你哋可以嚟食嘅。就好似有嘢攞出嚟，好似有嘢想派嘅，派啫啊！派啲點心嘅，派點心啊！派卡片啊！我有諗下嗰個點心咩意思啊？我派卡片。其實咧，疫情嘅時候，我有嚟買個熱狗派，有出去派俾露宿者嘅，真㗎。有一段時間你哋話刪咗啊，記唔記得？我記得啊。所以咧，其實喺度咧，唔單止要幫襯我哋後記室，最緊要就去神父嗰邊嘅餐廳，慈悲餐廳，咁一定要試一試。咁我哋呢度咧就係西式多啲，嗰邊就中式多啲。咁咧就唔好去嗰度咧，就係攞鉸剪，係要賣餃子。係啊，買。Hello Sherry，我都好感動，因為睇到你嗰個喜樂係啊，真係我好奇喎！我今朝就係接咗個露宿者，咁其實我一直即係每天翻工咧都會行經柯士甸站。其實我認識嗰個露宿者嘅，其實 Alice 都認識嘅，就係以前喺隔離巷嗰度，但係後尾俾人逼遷咗啦，即係咁唔知分散咗去邊。咁即係其實呢段時間再見翻佢，佢就係成日都一個人坐咗喺度，係一個女士，係會應該佢係吸毒嘅，佢就會打針嘅，係啊，黃阿媽，係啊，好熟㗎，係啊，黃阿媽應該佢好熟㗎啦，係啦，咁我就今日其實行過咗佢身邊，但係即係我感動行翻轉頭，即係我都問候佢啦，我話黃阿媽，你認唔認得我啊？認得靚女啊嘛，咁樣講，係，我話你次次都係咁講嘅喎。咁其實我想講咩？我今日都係好有感受，就係佢就好需要一份關心嘅時候咧，佢捉住我嘅手。其實我都覺得好感動，呢份愛係大家喺度傳遞緊，就係哇！我都冇諗過即都差唔多會驚咁嘛。如果 Covid 嗰陣時仲驚，即係冇電喎，即係有啲咁。但係冇啊，其實我感受到佢哋好想被愛，即係當你願意捉翻佢嘅時候，佢哋好開心啊！即係覺得自己唔係被遺棄、被嫌棄嗰個。咁我就話你得閒過嚟食熱狗啦，你記得過嚟食，我哋而家整埋意粉添。咁佢話好啊，咁佢都記得我哋間鋪。咁我初頭都唔知點做啊，但係今日聽到 Shirley 嘅分享，其實俾我更加勇敢可以接觸佢哋，邀請佢哋嚟呢度。我可以帶露宿者嚟食嘢。可以，係啦，我今朝係諗緊，我都有同或者你影熱狗過嚟俾我哋中心呢個先啦，係啊，影廿號係就夠你啊，係啊。咁呢個咧就係需要大家可以做到一啲嘅，就係買熱狗券。咁我哋就整熱狗，就送出去，係咪？咁我哋可以一齊做呢件事，係可以祝福到更多人。係啊，多謝多。呢度隔離George公園係咪？George公園而家有一班人瞓覺，多數係吸毒者，當缺一個女人，男人喺街上瞓覺好慘嘅，但係最好慘嘅係女人瞓覺喺街上瞓覺。
呢幾日你幫咗幾個女人，跟住幫佢入醫院先。我哋前嗰2-3個禮拜喺良景里嗰邊見到神父見到一個女人係露宿者嚟嘅，咁啊原來佢都有吸毒嘅，咁我哋接觸咗佢2日，都同佢傾過偈，佢就好似心口好痛啦，又話唞唔到氣啦，咁啊淨係喺張牆近嗰陣時好凍嘅，咁我哋去攞衫俾佢，咁啊朝頭早買嘢俾佢食，咁啊叫咗兩日啊，佢都唔肯入醫院，跟住後尾第3日我同事叫開先嘅，咁我就第3日就我去，點知佢又記得我派過埋俾佢，於是咧我哋就一齊去傾，跟住我就叫晒良景里嗰班吸毒嗰班，因為識得嘛，大家一齊幫手勸佢，咁啊群眾嘅壓力，跟住佢就勸到佢入咗醫院，佢而家即係由嗰個隔離病房變咗即係而家好咗啦，咁跟住我哋再揾埋佢屋企人，佢嘅阿媽同家姐好多年冇見佢，都已經去咗探佢，係啊，咁我而家轉咗去黃大仙醫院，佢將會去戒毒，就係咁。好似你幫襯我哋兒童院，其實咧就神嘅感動嘅，我哋未有出嚟出院之前咧，我哋曾經諗過，其實我哋之前咧1.0嗰陣時咧就出一隻叫做前年講狗，唔使㗎，陣間啦，可以揾 Wendy，可以俾錢 Wendy，咁我哋就掹低咗，知道喺邊位嘅弟兄姊妹係，譬如買200蚊幫摘低佢，咁我哋攞咗啲總數，我就放喺29卷，咁然後就交翻俾你呢邊，又或者揾啲喺度，我哋見到啲老人家佢哋冇嘢食嘅，我哋有弟兄姊妹請啲食嘅咁樣。記得過嚟餐廳幫襯我哋。好嘛，有時間嚟。一陣間我哋做完之前，或者請大家特別為 Shirley 祈禱，因為聽你簡單講你健康嘅問題，呢件事感動啲。我咧天生個心咧多咗一條線嘅，咁咧就會太粗魯啦，或者天氣問題啦，佢就會突然間亂跳，因為好似啲電錶咧短路㗎嘛，亂跳啊！其實我早幾日都跳到175，我有時跳到180，咁啊通常咧我就即刻入去急症室登記完咧，我就喺分流站就即入去急救房啦。入到急救房嘅時候咧，就會有5-6個醫生啦、護士啦一齊圍住我啦。咁啊，通常就會即刻又流血啊，又抽血啊咁樣啦，就試做咗好多啲根本都冇可能，即係冇用嘅動作啦。咁啊我個心跳都繼續會跳，咁啊唔會停。於是佢就要打一啲針，嗰啲針咧就好似你部手機咧要閂機，stop咗要閂機，跟住唔係再開翻。咁啊每一次醫生都會話同你打針啦，嗱你記住啦，你個心會停一停，跟住再開翻㗎，咁樣就係咁咯。咁啊嗰一刻一打針就會好痛啦，會好難啦，就咁。咁啊成日啲人咧以為你真係諗住自己就嚟死啦，咁啊所以咧你就做咁多嘢，其實唔係啊，真係嘅，其實唔係嘅。我就係知道神話俾我哋聽，我哋時間冇多啦，我哋應該要去，我哋信得耶穌，我哋要學耶穌去行出去。有冇醫生喺度？有冇護士？有冇醫生？幫佢係咪而家？意思係請佢領我哋祈禱，我哋祈禱。今日有冇護士？有冇醫生？係有冇傳道員？有冇牧師？有。可唔可以請？係咪？為止牧師。可唔可以請你？係啊，佢喺19樓樓上定係樓下係咪啊？我見過你嘅。我喺台灣按立22個大牧師係台灣有一個全球華人牧師節，400個觀眾，全世界嘅人睇住我按立。美國有按立，所以我而家可以祝福你哋。
今日呢班人嘅祈禱好犀利嘅。如果我哋一齊為 Shirley 健康祈禱，好唔好？牧師請你領我哋為佢健康祈禱。Shirley 好，因為神垂聽義人嘅禱告，由 ICU 祈禱，聽日就出院，出 ICU 唔係出院出 ICU， 有信心，要好大嘅信心，神必醫治你，神必眷顧你、憐憫你，垂聽你嘅禱告，實信望愛，其中盼望，我哋有盼望，有信心，有愛心。慈愛天父，感謝讚美你，而家將個 Shirley 交託俾你，因為 Shirley 有肚癢唔舒服，呢個希望耶穌憐憫佢，慈愛臨到佢，養料照顧，希望佢可以快啲康復，過翻正常快樂嘅日子，同我哋一齊講見證，奉主名求，阿門。好，多謝。一直聽咧，覺得 Shirley 真係好強大，我唔知大家講。我覺得自己就好渺小，我諗我年紀多你一倍。我微塵嚟嘅啫。一倍都唔止，但係我硬係覺得即係佢頭先講佢信咗主幾年，但係佢所做嘅嘢，我其實信咗主30幾年，我諗我都冇去做咁多嘢。咁我有個衝動，不如大家唔計一齊起樓啊嘛！我見有陣時咧啲咩頒獎典禮啊，出嚟領獎嗰個咧，咪好多人起身拍手嘅。我真係好想將啲掌聲咧嚇，不如阿晶啦，阿巴德莊啦，係嘛？作為一個鼓勵又好啊，俾啲大啲嘅掌聲。真係唔簡單，真係唔簡單，多啲繼續好啊！即係好呢個狀況嚟㗎，啲人啲問候。除咗牧師頭先嘅禱告，我哋又一齊開聲祈禱啊，好唔好？Shirley 送上祝福啦嚇，亦都紀念埋巴拉莊佢哋嘅事工啦，Jane 佢哋嘅事工。Jane 之前咧同我哋分享過，監護嘅工作又非常之感動嘅，犀利。我哋將我哋嘅禱告將特別係 Shirley 帶到神嘅面前，將佢所作嘅佢身體嘅狀況。大家一齊見證，最後結束。主耶穌咧，你我哋今晚咧，即係透過 Shirley 透過法律所你嘅分享啦，特別 Shirley 會將佢自己生命見證講出嚟嘅時候咧，真係喺佢身上邊咧見到主你嘅愛。睇見呢一個學生女可以好談話家常咁咧，將佢同人嘅接觸，呢啲人可能我哋自己都唔敢話佢嘅時候咧，佢好輕描淡寫咁咧，整啲指甲啊，帶佢去擺鞋啊，去做朋友，好似佢自己所講嘅就係同對方做朋友。最後見到咧，你透過書嚟，特別佢講到佢喺後巷感受到你喺佢背脊嗰個情況咧，好相信你係佢嘅書嚟同做。你欣賞佢所手作嘅，並且咧你使用佢呢個咁陽光嘅生命咧，將你嘅光咧照進嗰啲真係喺黑暗角落人嘅生命裏面。我願咧你繼續使用 Shirley， 亦都俾我哋咧因着佢佢哋啦無論係 Shirley 又阿 Jane 又好巴勒莊道咧，佢哋嘅分享咧能激勵我哋。主要叫我哋即係見到有需要嘅人嘅時候咧，都交起一啲我哋啱啱所聽，以至咧佢哋所作嘅咧呢份嘅愛咧，嚟到感染到我哋嘅時候咧，將主你嘅愛咧繼續嚟到去擴展散發出嚟。都感謝你啦，俾我哋今晚有咁嘅可以聽到咁好嘅見證分享。
睇到你自己嗰種透過 Shirley 所散發出嚟嘅詩嘅，透過Father John、透過 Jane 佢哋所散發出嚟呢個詩嘅，都係因為主你嘅愛嘅。佢哋好似Shirley話齋啦嚇，信咗主之後咧，佢好似真係好理所當然就要將神嘅愛咧同人周邊嘅人分享。仲有呢一個咁嘅睇法咧，深入我哋心裏，叫我哋咁咧唔好白佔我哋嘅地土，叫我哋咧唔好白白得到呢個救恩收埋咗入船，俾我哋咧同樣去看慕，好似Shirley咁樣嘅，佢行出嚟嘅時候咧，就體會到主你嗰份嘅愛更加深。就一直感謝你，願你嘅祝福、你嘅醫治咧，在Shirley身上會有大大使用啊！Father John佢哋嘅事工成為身邊嘅人嘅祝福，願你賜福俾佢哋，幫助佢哋，帶領佢哋，堅固佢哋，充滿佢哋。謝主你，然後咧奉耶穌基督嘅名字。好，不如我哋唱隻歌嘅，大家坐低先。可能仲有分享我唔知啊，我間場唱隻歌有咩講先啊？奇妙恩典啊！可以。奇妙恩典啊！我預備咗，唔係我預備咗，我想唱隻。說世界愛沒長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曾造的愛只在乎曾擁有，一刻燦爛便要走，而我卻確信愛是恒久。碰到了你已無別求，無從解釋不可説明的愛，沾秋過後仍長存不朽。幸福地懸掛在幕後，至高的愛盡見於慈存。汗血在流，反映愛沒保留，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抬頭奉上生命，全為主所有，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為我得主稱讚已足夠。神竟是世界愛沒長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曾造的愛只在乎曾擁有，一刻燦爛便要走，而我卻確信愛是恒久。碰到了你已無別求，無從解釋不可説明的愛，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誰人受痛苦地懸掛在幕頭，至高的愛盡見於慈存的手，汗血在流，反映愛沒保留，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為求奉上
要用咪？因為呢度全部我都係好耐冇見識埋一堆堆咁樣，全部坐埋晒一齊。如果唔係有呢個候機室，佢真係好似一個 hub 咁啊！即係因為去邊度嘅人都經過呢度，咁經過咗呢度咧，又可以接觸到去第二度。咁我覺得頭先咧，即係講究竟係咪教會啦？我哋應該做啲咩啦？又望住嗰塊板啦？究竟我哋個 flight 係 cancel 咗啊？定係 delay 啊？定係 on time 啊？咁我覺得喺呢度咧都係一個神蹟嚟嘅。我冇諗過，我問阿 Alice 話：唔知㗎，唔知4月仲有冇㗎？跟住佢頭先話而家知道可以去到4月尾啫。咁我覺得呢度地方點可以冇嘅咧？係咪？我覺得神係好喜悅我哋咁樣嘅。我哋每一個人都好似係一嚿炭啦，但係擺埋一齊有一堆火。咁所以我都想祝福呢個地方，可唔可以啊？係啊，禱告祝福你，奉主嘅名咧，祝福呢個地方大大興旺，有好多智慧同埋有好多咧 business plan 啊，乜嘢在地嘅在天啊，所有嘅嘢咧都可以集合喺呢一度，所有嘅智慧咧，上帝俾我哋嘅咧都可以集合喺呢一個地方。呢個地方咧就好似一個核爆嘅中心咁樣，即係佢喺呢度咧就爆出去，又唔知去到邊度。所以2025年咧，個都好似話咧係一個好唔容易嘅一年，其實都唔係好容易嘅，係咪？所以咧上帝我好肯定喺呢個地方繼續有佢嘅作為喺度彰顯。奉主嘅名咧祝福你哋，多謝耶穌，阿門。我可唔可以知你叫咩名啊？叫 Kitty。你喺度識咗啲咩朋友？你介紹下。呢個 Manny 啱啱識嘅，呢個咧就一早就教會識嘅 Carmen，嗰個 Annie 係啦，就係我熟面口，但係Carmen我都聽過有 Annie 嘅話。呢個而家教會嘅姊妹，我冇諗住佢會嚟，但係佢話原來牧師個秘書係佢嘅客人。所以呢度原來齊集好多弟兄姊妹，咁我諗咧仲有少少時間，可能咧我哋傳個咪。頭先我哋聽完嘅，咁我哋可能就有少少嘅回應啦，又或者即係一個嘅鼓勵啦，我就或者介紹我哋自己係邊間教會啦，咁樣好嘛？我一路傳咪。好。我叫 Joyce 啊，其實我係聖公會嘅，就到呢邊啦。係我叫 Joyce 啊，我係好開心啦，今日可以見到一個好感動嘅分享，我覺得呢個靚女真係好勁，好勁啊！咁就我本身教會聖公會嚟嘅，咁我都係冇即係好隨意咁經過呢度，都突然間嚟食嘅，咁就識咗你哋嘅，係咁好開心呢個緣分啊！咁你繼續努力啊，加油！為你祈禱，大家都揾埋你睇啊，大家都一齊努力咯。我係葉維嘉啦，我教會係樓上華恩堂啦，都係姊妹見到有呢個分享會，咁就即係介紹話不如一齊嚟聽咁樣啦。聽咗都真係即係好感動嘅，即係都覺得即係原來可以做到咁多嘢，係咯，係啊，加油，繼續努力。大家好，我冇信仰嘅，不過今日就嚟有啦。耶穌愛你啊！耶穌愛你。耶穌愛你。隨便第個先。我係 Caris 啦，咁唔知群組裏面認識咗呢度嘅聚會啦。咁我頭先其實唱歌我好感動，我唔單止頭先阿邊個幫我記你名 Sherry 同我哋握手，但係頭先唔知我有種感覺就係好有愛，即係同埋歌詞入面掹我好多嘢啦。哇！呢邊你唔呃我，而家嗰邊主動嘅，我要主動。OK， 唱會都係咁嘅，唔係個個。3000蚊。咁啊OK， 頭先我嗰種即係大家有好大嘅感動，好想攬一攬你，因為我覺得就係要愛。咁同埋可能雖然我自己唔係即係吳家姐，但係其實個背景其實同佢哋爭得好遠。咁我覺得好感動，我去想做多啲。咁好多謝嗰首詩歌同你嘅分享啦。同埋其實今日可能冇名言，或者睇下神父喺廟街做咗啲乜嘢。其實聽我嘅名好耐，但係唔
知道佢有份服務。咁我作為一個即係教會嘅即係基督徒，我可以為上帝做多啲乜嘢咧？呢個今日好俾我都 refresh， 多謝你哋。雖然咧我都係晚堂嘅樓上教會嘅姊妹，咁頭先聽到好感動嘅，同埋覺得雖然真係由心而發咯，嗰個愛心同埋好自然嘅做嗰樣嘢，其實唔會有掙扎啊咁啊個理解啦。咁覺得同埋睇到神嘅工作好奇妙咯，即係話3個月將個露宿者住廿年，由佢眼即係成個身體醫治咗，佢呢啲就上埋老人院係嘛？我覺得呢啲真係神嘅工作嚟嘅，真係好激勵到我。多謝你嘅，多謝神嘅工作。好啊，大家好，我叫錢錢啊。咁嚟咗呢金錢嘅錢，所以要祝福我哋每一個啲錢係用喺神完成夢想，越用係越有嘅。所以祝福Sandy你嘅身體真係好快嘅康復，同埋都有一個感動。我哋先頭話要擁抱嘅同性可以擁抱下啦。我哋繼續傳麥嘅時候，我哋未能夠擁抱到露宿加油之前，我諗揾一個係啊，試下弟兄姊妹真係咁樣開始先同性嘅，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可以做嘅好。感謝你哋，我叫 Kitty 啊，咁我嘅教會就喺鰂魚涌香港嗰邊嘅，同埋姊妹一齊一間教會。頭先我哋嚟到嘅時候咧，就打咗一段喺個熒幕嗰度，我覺得係好真實咧。佢係話無家者多數係啲乜嘢狀況啦，到最尾佢話。代表着咧，佢哋遇到呢啲狀況，代表佢哋人生自我接納同埋自尊嘅目標將無法實現。咁呢啲咧係一個好基本啦。你覺得尊嚴呢啲係一個好基本嘅嘢，但係我覺得最重要仇敵啊，唔係講叫仇敵，想我哋冇辦法實現嘅嘢咧，就係上帝話每個人喺我哋嘅生命裏面都有計劃嘅。既然如果你連自尊，你人生嘅意義都冇辦法揾翻，何來你談上帝喺你生命裏面嘅嗰個意念咧？係咪嗰個唔係降足意念，嗰個係賜福嘅意念啊嘛？所以我覺得佢哋好似沉睡咗，叫翻醒佢，其實然之後佢哋先可以喐噶嘛。咁我覺得呢個步驟係我哋好做咗之後咧，就係除滅咗魔鬼嘅作為啦。所以我都會同大家一齊努力嘅。好多謝阿 Jane 莊神父同埋 Shirley 嘅事工啦。咁阿 Jane 我喺呢度識嘅，咁就聽佢講，佢幫好多即係啦坐監或者甚至可能唔應該坐監但坐緊監嘅人，幫好多，咁我其實都好感動。咁之前都有聽佢講阿莊神父，好好嘅一個神父。今日第一次見神父啦。原來咧我喺唔知網上定邊度睇過當麥當勞閂咗之後，有一個神父，佢俾啲地方啲露宿者住。我當時睇到啲畫面咧係好感動，我覺得呢個神父就好，真係好似耶穌咁，即係做到一個好有耶穌講嘅，真係好想認識呢個人。今日俾我真係可以親眼看見，好多謝神父嘅，好多謝你40幾年前喺澳洲嚟香港，我都相信係神感動你。你唔係香港人，但係你俾我哋好多香港人做更加多祝福香港嘅嘢，好多謝你。另外 Shirley 咧，你頭先分享咗你嘅心臟嘅事，由嗰一刻開始，我心跳得好勁。可能神要我少少好輕微感受到你嗰種辛苦，但係我感受到係1/1000俾你嘅，即係我好相信你要面對自己嘅病係好艱難，但係你卻好有喜樂，亦都好有毅力、好有愛心去愛呢班露宿者。我自己喺疫情嗰時都祝福過班露宿者，去派飯、派口罩、派好多嘢。但係我發覺係唔可以同佢哋做好深入嘅關係，因為真係要好似你咁啲，即係我1個禮拜1次係冇辦法做到，即係去改變佢哋點樣可以。我都好想叫佢哋上樓，但係好難做到，係因為你嘅堅持，你真係好
好 consistent 去同你接觸，真係同佢哋做到朋友，而令到佢哋改變到，真係好欣賞你啲咁嘅毅力咯。同埋多謝神去賜你哋有唔一定係健康身體啦，真係有咁嘅體力，有咁嘅愛去祝福佢哋咯，繼續加油，為你哋最好。好，真係聽阿 Shirley 嘅分享，真係萬分嘅，真係好感動啦，同埋好感受到，即係主嘅吩咐我哋基督徒要愛人如己嘛。即係如果一個人肯做嘅，肯付出嘅，肯走出去街接觸人，有千萬有需要嘅露宿者一啲都可以尋找到咯。只要我哋真係懷住基督嘅盼望同愛心，一定將來會服務到更多嘅露宿者咯。同埋我係住新水埗區咧，所以我成日都會見到露宿者。有時我都會俾福音單張佢哋。我好佩服阿 Shirley 俾嗰個行為。我信主幾廿年，我仲未行得到佢嗰個勇氣，咁同一啲即係自己覺得厭惡嘅人做到朋友。咁呢一點咧，我就即係反省到咯。咁分享我自己呢幾年，上帝要我注意乜嘢？上帝叫我注意咧，就話你聽到耶穌嘅教訓，即係教導而去行嘅，你就係聰明嘅。咁我係追求咧，要聽到耶穌講咩説話，我就跟住去行。咁樣我嚟到呢度都係因為呢一句説話嚟到呢度接觸到呢一班人，就真係睇到呢班人咧係開始行，即係聽到耶穌嘅話嘅教訓。佢唔係淨係聽到講到就冇啦，佢真係要行出嚟喎。咁咧我就睇到呢度咁多嘅講者，即係以前都有講嗰啲，就係即係大家都係去行上帝嘅話出嚟。咁咧就即係見到耶穌。OK。我嘅方面咁咧就係好感動，見到神父同埋 Shirley 喺佢身上可以做好多即係有啲有需要嘅，即係露宿者啦，即係在囚人士啦，或者不道者，即係喺佢哋身上可以見到耶穌嘅愛，即係好唔容易能夠係可以能夠去咁即係好深層咁同佢哋一齊行啊，即係好見到你哋嘅愛係能夠活出耶穌基督嘅愛，好真係好感動。我哋收下，咁即係感謝神啦！今晚俾到我聽到莊神父同埋阿 Shirley 嘅美好見證嚇，即係一個好好嘅鼓勵我哋咧，即係更加去為神服侍，去多做主嘅工嚇。大家好，我係 Eddie 啊，我咧係差唔多9點先到，所以我聽唔到。但係我其實今日真係好想聽到神父嘅名講落嚟啦，同埋我好想認識，即係都好想服侍無家者嘅。咁我聽唔到，覺得好損失，所以頭先咧 Shirley 同埋你咧，我兩隻手要同你握，我要攞你嘅恩膏。我覺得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咯，即係我覺得1/10，相信我都做唔到，但係我好想向住你個方向。好感恩今日嚟到呢度，我好想有個問題，你幫我處理下。喺大半年前啦，我返工嗰時候，我見到有個露宿者喺地鐵口，結果我唔敢行埋去，我返去教會見教牧師點算？佢話你要愛佢醫治佢。結果我再次見到佢陣時，我扶住佢嘅腰，我近啲，我耶穌愛你。你講耶穌啊，我都想接識耶穌嘅喎。咁
咁你有冇信主啊？有冇信佢啊？佢話未喎，結果幫我決咗志。後尾我每次經過見嗰度，我買飯俾佢，佢話想飲汽水，佢講支汽水2毫8，有3個嗰啲，我買咗幾次，結果有一次佢發脾氣，我買要呢啲嘢，我知道佢係吸毒嘅，佢講呢句説話，我好難過，我唔識應付，結果我第日兜圈，我唔行嗰條路，頭先唱歌嗰時鬧得好犀利，我唔識處理呢件事。通常我哋見到吸毒嗰啲咧，我唔會俾錢佢嘅，因為我知道10蚊又好，5蚊又好，佢都會儲齊啲錢去吸毒。因為而家吸毒咧，50蚊又有，20蚊又有，即係百幾蚊又有。總之即係佢會呃你去買麵包，我幫你買咯，你想要乜嘢我幫你買咯。或者你佢話俾你聽佢係吸毒，咁你咪同佢講咯，其實你咁樣，你信咗耶穌，你咁樣會唔會好浪費你生命啊？跟住咪即係買翻啲或者你想食乜嘢，我買俾你咯。係啊，你話直情話俾佢聽，我唔會俾錢你咯。我都會係咁啊，或者帶一啲其他你教嗰啲朋友同佢一齊去傾偈咯。即係呢啲人你都有，你都要小心嘅，因為佢哋都好叻去呃人嘅，係啦。唔使灰心嘅，真係我哋都有做過好多咧，去走去戒毒，因為曾經咧我喺佐敦有一個隧道，嗰陣時有一個行黑嘅，咁我今日同咗飲茶，點樣咧？佢就係嗰陣時去行黑，每日喺嗰度行黑，於是我就有一次派衫，幾年前啊有一次我派衫，我就問佢撳個衫，我就由嗰刻識咗佢，我就知道佢幾點鐘去行黑。我每日都去嗰度去陪佢，咁見到有啲人去話佢啦，話去扮嘢啦，但係佢真係咧食到咧隻腳行唔到啦，佢要靠拐杖啦。咁我陪佢行黑嘅時候，即係其實主要係同佢傾偈，跟住咧就仲喺隧道幫佢剪頭髮啦，我再帶埋一個男義工一齊去到同佢講福音啊，因為佢得閒啊嘛，咁我咪同佢傾偈，慢慢熟咗之後開始同佢講福音啦。跟住陪咗佢好多次啦，跟住又成日帶佢去即係大排檔啊、茶餐廳食嘢。佢住床位㗎，佢好難沖到涼，因為好多床位咧一層咧好多人嘅，咁一個廁所可能冇得沖涼，或者係冇廁所，所以佢哋根本唔會沖涼。佢接觸得我多咧，見我成日推佢咧，佢就開始覺得自己好醜樣，佢驚影響到我，於是佢就去沖涼。咁就由嗰一刻開始咧，就建立咗一個信任啦。咁帶佢去四圍公園行啊，九龍公園啊，去其他公園都咪行啊。跟住咧，於是我就介紹咗佢嚟前喺香港，叫佢勸佢戒毒。跟住佢話俾我聽，佢食咗幾十年，佢有屋企人知道佢幾十年，佢由10幾歲開始食，佢知道佢啲屋企人離開咗佢啦。佢話從來屋企人冇同佢講你要戒毒。佢話但係今日佢因為我勸佢，咁佢就開始戒毒。我今日同佢一齊去飲茶咧，其實佢戒咗毒出嚟啦。我安排咗佢陪我去揾嘅，我揾翻佢個妹啦，佢妹夫啦，佢大家姐去探佢咯，係啊，同埋佢哋帶佢嘅親人，所以其實一步一步慢慢你唔好咁快去抗拒，但係或者你祈下禱，或者係叫下啲教會朋友陪佢。哇！你年紀輕輕都好老練喎，你都。其實你要諗下，成本聖經都係講憑肉人，成本聖經咧我哋講緊佢哋啊，咁我哋睇咗啲乜嘢？咪即係話你犀利咯！成本聖經都係講緊露宿㗎，耶穌都係露宿㗎。咁我哋仲唔去做？我哋所有嘅嘢都係耶穌俾我哋㗎。我即係隨口咁樣講啲嘅好隨便嘅嘢咁啊！真係講得頂。不過阿子我真係唔使太過覺得好似你已經做得好好啊！咁啊唔識咪唔好行住咯，可能咁啱你行開咗，阿 Shirley 又埋佢又搞掂㗎啦啊！所以唔好你係啦，你繼續唔好阻咗你去做將你嘅愛，可能未必呢個咧，可能你對佢就係呢個階段做嘅嘢，係嘛？唔使太過唔咩嘅嚇。其實咧，阿天天咧係我髮型師嚟嘅，
咁咧係好特別嘅嗰日咧，我去剪頭髮，咁我係好隨意咁樣咧，當有時同佢大聲講，喂下個老闆講嘢喎，你哋唔聽啊咁樣，咁佢話啊好啊，我都想聽下咁樣，咁但係我話俾你聽咧，我係冇邀請過任何其他人嘅，淨係邀請咗千千，咁佢都話如果我得閒就嚟啦咁樣，我好感恩你嚟到咯。我覺得你做工作咧係好開心，好有意義嘅。我今日嚟參加，我更加了解你哋有經驗，或者你哋大家入邊去服侍，哇個心真係好靚咯！次次嚟做翻好好嘅睇。好繼續。其實咧，我係有見過Father，同埋Father其實係有訪問過佢嘅。不過我估Father唔記得，因為咧，其實咧我有多隻標書內人，咁我哋喺開課之前咧，每個行過嚟，跟住咧完晒之後咧，你就望口話：哇！呢啲講話真係好好咁係不太好簡單嘅，我唔記得咗係乜嘢事啦。咁咧就我有兩樣嘢嘅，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咧，因為我哋做呢啲 case 咧，因為可能譬如 drug addicts 啦，或者露宿者啦，其實佢會去到我哋度嘅。咁我哋咧同佢可能準備個 trial 啊，或者可能會面啊，其實咧會傾好多嘢，同埋傾好耐。咁佢哋嗰排其實就會同我哋好信任啦，我亦都好了解佢，即係可能我會知道啦，其實佢就係一個好人咯，或者點樣。咁我都會好想幫佢，但係咧，其實我哋淨係處理一個 case 㗎嘛，跟住就冇人會接住佢去關懷佢，即係我自己係揾唔到咯。咁當然都係收個問題啦，即係如果佢唔想我會啦 sell 佢，但係即係我揾唔到係即係用我哋呢一種嘅 referral 去話俾佢聽，其實我有一個可能譬如油麻地嘅露宿者你哋有個人會接住關心佢咁，其實啲機構會好覺得好可疑，你個個都話 refer 啲露宿者過嚟咁係啦，就係有咁嘅情況啦。另一樣嘢咧就係頭先千千有啲類似，即係我自己有做一啲青少年嘅關懷工作咁樣啦。咁除咗我自己職之外，即係可能我都會有時候有啲問題就係，如果嗰個人佢係好唔可愛嗰種咧，唔係講客觀嗰啲嘢，佢可能成日同你講大話啊，或者可能佢想約你，但係就淨係想食飯啊，係啊，仲要食啊，要即係切身魚生課題或者點樣，或者可能佢本身可能自己情緒都有問題，跟住打好多個電話俾你，就講好多好重複嘅嘢。咁我哋點樣去繼續去承托呢樣嘢？定係其實真係做唔到嘅？即係或者你哋係點樣面對嘅？即係係咯。即係你講，如果嗰個露宿者有情緒問題，係咪？係咪？即係我點樣去面對佢哋有情緒問題？其實真係嘅，有一啲咧，其實有一啲有情緒問題，或者佢根本咧唔會接受你啊，係啊，你咪純粹係買下嘢俾佢食就算咯，唔一定個個咧，你都係一定要做到，佢一定要申請公屋，一定要攞到綜援，一定要做，唔係㗎。其實我覺得有好多人咧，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需要，所以咧唔係我哋一套就安晒所有嘢俾嗰個人，嗰啲唔係真係幫到佢。而幫到佢係你要同佢傾偈，了解咗佢，原來佢係需要咁嘅，你先去針對嗰樣嘢去幫佢，或者你淨係同佢買嘢俾佢食啦。如果佢有情緒問題，即係俾佢感覺到你係愛佢咯，有人關心佢咯，係啊，慢慢佢會改變噶嘛。如果佢改變，佢真係個情緒冇事嘅，咁你咪先再即係點樣睇下點樣可以叫到佢上樓啊嗰啲，因為有啲真係好中意露宿嘅。唔關事啊，唔係你個問題嘅，其實係啊。我係 Sandy，唔好意思，我遲咗嚟啦。我想問一問咧，你係咪全職去做呢啲關心嘅者？咁我聽到你講話你對身體有問題啦，咁除咗我哋為你祈禱之外咧，我邀請你去做一個身體檢查。因為我最近我都譬如我家庭咧裏邊都有啲人有情緒，或者都有啲病，未必普通嘅 body check 做到嘅。咁呢個機器咧係喺
佢係烏克蘭嚟嘅，係好精密嘅。咁我想係咯，我想同你做一個檢查好唔好啊？咁睇下有冇啲，即係我想你繼續健康，以至你服侍多啲人咧，又影響到我哋都可以同你一齊行呢度嘅路。一陣間會後嚟咯。嗱，時間關係咧，我哋俾多2位好嘛？嗱，呢度唔好意思啊，因為呢度咧頭先壓手有部分啊嘛。可以撞到。OK， 每人講2句啦。係我 Chris 啦，咁就係觀塘神召會嘅。咁我其實喺阿 Shirley 當中睇到主嗰個力量，所以其實我哋在人凡事都不能，在神都能。其實做到咁我哋成日話好勁咁樣，其實就係我哋靠住主，我哋都可以做得到。所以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同我哋都為自己嗰個想做為主服侍嗰份事工嘅心咧，可以為主可以去禱告，我哋都就有呢份力量去做。好，大家。你可唔可以叫我會係或者聖公會聖靈好感動。我諗我都唔需要同我談，因為好得意咁樣重複講呢句，繼續努力，大家。我叫 James 咁啊，今次係我第2次嚟。咁我其實喺成日都經過呢個 building，因為我喺樓上讀一啲課程啦咁樣。咁其實我都有幫手管理香港呢啲微生同診所啦。咁我聽完你嘅見證之後，或者你嘅分享之後，我真係要再諗一諗點樣可以實踐耶穌嘅愛入邊。我叫有信，咁咧就我喺呢度食嘅，呢度啲嘢好好食。咁你哋嗰啲老細就話，咁咧就好食㗎。我哋你唔係我唔知你都喺邊度咧，我就都喺嗰度食。135啦，你465講咩啊？咁咧就個老細咧就話：你要聽下點樣咁好咁啊！阿陳嗰日咧同我握手，真係好感恩。咁我本身咧就係信佛教嘅，而家我要信翻耶穌。我咧本身就呢度福音嘅。我而家就贊助你200蚊買熱狗。什麼時候頭先講有熱狗券咧，咁我哋希望今日咧，我哋本嚟就我哋每次之前都要講我哋呢個情況。頭先有人問就話成日做到幾時啊？4月掛、5月掛，我哋真係唔知道。神叫我哋行幾遠，我哋行幾遠啦。但係今日咧，我哋有乜感動？頭先講嘢熱狗券啦。咁而家係咪真係有錢賺？我哋從來未試過，我哋揸住錢出嚟望面對大家嘅。但係我希望大家今日咧係可以將今日嘅奉獻錢，我哋全數咧今日奉獻變為熱狗券。咁出嚟之後咧，可能我哋有4分3咧就去咗俾前面香港嗰邊，佢見到啲需要嗰啲就俾佢攞嚟食。咁我就1/4咧留喺度，見到啲需要嗰啲咧，我哋就請佢嚟食。咁呢啲就唔需要登記，咁就按我哋嘅心意，即係呢度商度，咁我哋就全數幾多蚊到咧就變晒咁今日。多謝大家。未完嘅仲有2位未講，一路傳一路講下。係，我叫 Michael 啊，就係景林村宣道會堂嘅，好感恩今日聽到你2位嘅見證啦。咁其實有病冇病都係上帝賜給我哋嘅。咁我哋行咗每日咧，就係上帝俾我哋禮物，好感動你。我同你都有病，但係我唔知自己幾耐，大家都好。抵知㗎，冇病都冇病都行咗啦。Michael 嘅生命見證喺度啫，而家好。我叫 Christian 啊，咁啊第一次嚟嘅，好感恩見到阿神父同 Sherry 啦，見到神好大恩典，咁啊求神繼續去賜福無論你哋嘅事工，我哋每一個人
頭先有人分享我好入心嘅就係神喺每一個人身上都有獨大嘅計劃嘅。咁希望我哋真係每一個人都行喺神嘅計劃上邊，唔係知道神喺我哋身上嘅計劃並且行上。Hello， 我係 Jane 啦，咁我係好感恩啦，可以同Father John 啦同埋 Shirley 咧都有工作嘅機會啦一齊。咁咧我其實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哋可能大家見到我哋咧，哇你哋好勁啊，哇好乜嘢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哋自己真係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因為咧我哋都係人一個，咁同埋咧所有嘢都係嚟自神嘅。咁但係嗰個決定係我哋自己嘅。我哋究竟想行翻我哋自己條路，即係世界嗰條路，定係想行神嗰條路？呢個決定就係一定要由你自己做嘅。咁然之後踏出第一步過紅海嗰個，亦都係你，即係好似啲以色列人咧，即係出埃及嘅時候咧，佢臨過紅海嗰一刻咧，淆底喎，就係呢一刻啊！可能好多人都係喺呢個位啊嘛。咁我都經歷過呢個位啦，當然就係。咁我以前都係一個屬世人啦，行出第一步真係唔容易。但係咧，當我哋一行嘅時候咧，個紅海真係會分開嘅喎，真係行咗過去喎，真係去另一邊咧有迦南地，真係好正喎。跟住其他就乜都唔使理㗎啦，因為所有嘢咧都係神安排嘅。總之我哋切忌咧，即係我哋要綁住自己嘅手啊，因為聖經都講咧，安靜要知道我是神，真係要 be still。be still 原來係好難嘅。因為咧，我哋人咧好多時咧都會有下意識咧，我嗰時都係嘅，以為我咧行神嘅路，我去打俾舊嗰啲牧師睇有咩工辦先，或者咧喺即係報紙睇下啲咩工去申請。咁但係咧，我個領袖就係即係聽到神同我講，佢話：你做緊乜嘢？冇睇法啫。冇嘢，咁跟住擺低咗，要等候佢，等候神係我哋嘅工作。但係我哋我哋舉手，神我要跟你行，呢一下真係要我哋自己舉，因為佢俾自由意志我哋。咁但係下一步咧，就要我哋自己堅持 be still， 跟住啲門一道一道咁樣開。咁而家譬如 Shirley 做無家者工作啦，咁我做即係在殘疾工作啦，Father John 做90幾樣工作啦。咁其實咧，我哋自己係唔知自己做緊咩，亦都唔知下一步發生咩事。總言之咧，明明知有啲咩嘢發生喎，咁就係咁噶啦。跟住一路行，哇，好順好多喜樂。點解我哋咁多喜樂咧？就因為我哋經歷好多神嘅神蹟啊，好多好奇妙嘅恩典啊，我哋變咗滿有即係喜樂就係咁解。呢樣嘢真係要經歷過先得。咁所以咧，我邀請大家好好咁樣去禱告。同埋要懂得放下嗰一刻一啲都唔容易。我放下咗自己之前建立咗20年嘅小生意仔，其實嗰一刻係難嘅。跟住同埋仲要同啲客講咧，我唔撈啦，因為耶穌。咁佢哋梗係講我癲咗啦，係咪？咁呢一刻係難嘅。咁但係學 Shirley 話齋咧，其實耶穌都面對過好多劣評㗎啦，係咪？咁呢啲算得係乜嘢啊？咁我哋總言之知道，我哋同耶穌係合一嘅，我哋做緊耶穌喜悅我哋做嘅事。上到去耶穌唔會話我哋係邊個唔識你喎，呢句先緊要嘅，我覺得。咁所以咧祝福大家可以都進入呢一份嘅喜樂，好唔好啊？差唔多講晒係咪？但係頭先有一位咧就好有感受嘅，我哋唔會留翻你嘅，好想去信耶穌。大家好，我叫維維，我今日路過啊，仲喊唔喊？其實我今日路過，因為今日翻工未，但係咧我今日係放咗。咁過嚟諗住食下嘢，但係唔知點解就出咗嚟到啦。好似我咁。咁一到嚟覺得嗰個環境好舒服啦，因為我其實平時放假咧都中意去啲咖啡嗰度嘅，就睇下書啊，聽下歌咁樣。咁
咁可能同呢度有緣啦，突然間咪入咗呢度，因為我成日都經過嘅呢度，即係我放假各樣啦，咁有時我都會路過，但係永遠我都冇入過嚟嘅，因為俾我感覺好似即係唔係咁樣嘅之前係，咁就入咗嚟之後覺得好舒服喎咁，點知咧原來呢度有個分享會啦，咁本應都我諗住留低嘅，但係我都覺得即管聽下，咁聽完之後咧都好感動。咁可能我自己冇信仰嘅。而家信啦！一齊！有冇睇到幅牆喺度？幅牆就喺度啦，你去唔到啲以色列知而家。去唔到以色列就喺呢度啦。冇信仰啦，但係我平時靜起落嚟咧，我都會念佛經嘅。係同我一樣。咁就咁可能呢個緣分啦，咁俾我即係可能耶穌叫我你係時候啦咁樣踏出一步。聽到呢個分享會，我覺得好感動啦。咁其實我都有諗下即係之前都諗係想做下義工嘅，但係咧就唔知有咩做嘅。咁希望可以今次喺呢度睇到大家嘅分享啦，咁睇下有咩途徑。如果我有時間嘅話，因為我工作都比較長嘅，咁就可以即係做下義工啦，幫下露宿者。可能我就真係有啲抗拒嘅，因為我都其實嗰啲露宿者咧，雖然分享露宿者咧，我都有見過，因為我喺佐敦翻工咗10幾年嘅，我有見過嘅係。咁即係你話佢可以試下咯，試下去接觸咯，或者遠啊，我都係啦，即係可以係啦，有時間都想去試下做義工。我要喺呢度咯。多謝你分享，維維好好啊，係啊，我記得係啊，你加入我哋嘅多呢個多謝。我之前都係嘅，我就係咩都信，淨係唔信耶穌。咁但係即係一個完全反轉我生命咯。咁而家我就係咩都唔信，淨係信耶穌。因為真係我就冇信仰嘅嘛，我冇嚇。咁但係可能係有緣分啦，可能突然間咁樣入咗嚟，係啊。因為其實真係嘅，因為我哋嘅生命咧其實好短暫，同埋當你咧睇到我哋即係人嗰個嘅創造咧，你都會覺得，喂，其實我點會真係石頭爆出嚟咧？點可以咁神奇咧？咁裏面一定係有個造物主嘅，咁我哋就要揾一個真真正正創天造地嘅造物主，而係佢應承我哋，佢唔係要我哋自己行呢條路，係有佢繼續去帶領我哋行呢條路。耶穌就係帶領我哋去，同埋唔係淨係佢喎，係有好多弟兄姊妹一齊去行。當然啦，嗰條路唔係一定係平坦嘅，係可能崎嶇嘅，但係佢會拖帶住我哋。所以喺人生嘅起起跌跌嘅裏邊咧，我哋就係咁樣。好似我同我先生啦，因為我先生其實喺之前喺2021年啦，William 我哋仔先生係啦，咁其實佢係第3次嘅癌症復發，咁佢咧就係做咗一個咁大隻，咁其實佢係成個膀胱移除咗嘅，咁其實嗰個即係日子係好艱難咯。咁但係神真係繼續去使用我哋啦。咁我哋唔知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可能即係唔係好似阿 John、阿 Father John 或者 Shirley 或者，其實我哋每一個做緊嘅嘢咧，其實神係喺當中，佢係俾我哋成個屏障。我哋只不過可能喺個 puzzle 裏邊好細嘅一粒，少咗我哋其實有啲缺欠嘅。但係我哋就係其中嘅一份子咯，咁呢一個真係好重要。所以其實喺個人生嘅路裏，唔係信咗耶穌咧，佢冇病冇痛，亦都唔係佢一定係好返。但係問題就係我哋有一個嘅安慰啦，我哋知道神係同我哋同行，我哋行嘅路咧係永遠即係佢係拖帶住我哋。所以我哋今日係咪我哋一齊邀請阿維維啊，同我哋一齊嘅去係啦，有係啦，一齊拎過嚟啊！咁我哋不如咁啦，我哋一齊。最都簡單嘅，我哋向神有個祈禱，你接受係咪啊？好嘛，我帶領你你叫咩名？阿順哥係阿順
劉小慧校長，好啊！我哋一齊同心嘅去傾好嘛。親愛主耶穌，我哋多謝你。今日呢個聚會咧，係讓我哋真係知道咧，嗰個嘅你係創天造地嗰位神，係讓我哋真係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咧，你唔係單止淨係創造我哋，你係讓我哋係知道咧，你係一直嘅同我哋同行，你係愛我哋嗰位。縱然咧，我哋喺生命嘅路裏邊咧，其實過去嗰幾十年啦，可能我哋都有跌跌碰碰。係啊，我哋唔同嘅遭遇嘅時候，讓我哋更加睇到我哋生命嘅無常喺裏邊。如果我哋就係靠自己去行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好艱難。喺當中，我哋真係知道喺幾十年嘅人生嘅裏邊咧，我哋都係有罪。縱然嗰個罪唔係話要殺人放火，但係我哋可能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嘅裏邊，係啊，我哋都有犯錯。喺個錯嘅裏邊，神啊，你唔係嗰個要我計較我哋有幾多錯，而係你願意差派主耶穌基督，係啊，就係咁樣，去為一班嘅罪人，係啊，走上個十架路。你流嘅寶血就係要去洗淨我哋嘅罪。所以主啊，你呢一個嘅救恩係我哋唔可以去 miss 嘅。我哋係喺今天，係啊，無論係夏轉順 ，right 同埋劉小慧。係啊，喺當中讓佢哋真係可以將個心打開俾你，係啊，讓佢哋係啊接受你成為佢生命嘅主。係啊，我而家講一句，大家講一句，好啊，你跟住我。親愛主耶穌，今天係我新嘅生命嘅開始，因為我知道你係愛我嘅神，我知道我自己有罪，但係你嘅寶血就洗淨我嘅罪。你唔單止喺今生裏邊，你帶領我哋，你仲會賜我哋復活嘅生命。所以今天我決定跟隨你，成為你嘅兒子，你嘅女兒，成為你嘅女兒。我就係咁樣去跟隨你。我哋咁樣嘅祈禱係奉靠愛我哋主耶穌得勝名祈求，哈利路亞，阿門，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我哋四十個打嘅，一蚊打，花達啊！呢一個簡直真係啊，真係一個好感動嘅場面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真係見證。我相信今日咧我哋唔使講太多我哋後期室嘅嘢啦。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反而我覺得咧今日係神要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單止就係話姊妹啊，你繼續努力啊，花達你繼續努力啊，阿 Jane 你繼續努力啊，而係嗰個嘅努力，我哋每人。神會俾我哋嘅責任，我哋就唔單止係祈禱，你平平安安地去接觸露宿者，你平平安安地接觸到個嘅叫做吸毒者，係啦，但係我哋唔係一定個個都要接觸吸毒者或者其他，唔係嘅，我哋每一個有神俾我哋嗰個嘅責任，同埋佢俾我哋嘅十字架，嗰個十字架有幾大有幾重唔緊要，可能咧係桃木做嘅。可能咧就係一啲原木做嘅，唔緊要，我哋係願意去孭咯。哈利路亞嘛，阿們，係啦。咁我相信呢一個係神俾我哋嘅功課啦，因為真係嘅活世道，我哋而家睇到個環境，我哋係好需要咧，唔單止我哋真係要向一啲咁卑微嘅人行，反而係我哋喺家人啦、我哋嘅朋友啦、我哋嘅同事啦，喺我哋每一個場景嘅裏邊咧，我哋就要活出主耶穌基督。喺當中，係啦，我哋唔係一定要做啲轟轟烈烈嘅嘢，但係當神感動我哋嘅時候，我哋好似頭先阿 Jane 講，唔好 say no 住，唔好等一等住，即係當然啦，你都祈禱嘅，咁但係就真係要踏出個紅海，我哋就要即係嗰一步咯。咁所以我都即係互相鼓勵，我哋每一個都喺當中，我哋就係咁樣去跟住耶穌去帶領。咁今日好好啦，有阿 John， 有阿 John， 有阿 Shirley 同埋阿 Jane 喺當中，佢哋成為我哋一個嘅好好嘅鼓勵。咁我哋就要繼續去行喺當中，唔係今日聽完，係啦，我哋就